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呢係水滴。咁啊，唔記得之前咧好似都畫過一個水珠咁樣啦，喺個葉上邊。咁啊，但係今次咧我就畫一個比較立體啲嘅水滴咁樣啦嚇。咁咧就首先咧就喺個底啊塗上一種嘅顏色啦。咁啊，其實就唔係一定要話藍色啊，或者係點樣即係水咁樣。咁就我都大家建議可以試下紅色嘅、綠色嘅咩都得咁樣。咁啊做咗個底啦，咁樣個底咧就又唔好太深色喎，即係塗完之後咧就有些少白色嘅底咁樣噶嘛嚇。因為一太深色咧就會影響一間畫佢嗰個嘅立體感咁樣啦嚇。咁今次咧我就用咗塗咗一個嘅藍色啦粉彩，咁塗完之後咧我就用呢個木顏色啦，咁用類似嘅藍色啦，咁我就用咗一個深咗些少嘅藍色嘅。咁啊，其實如果用同一個種顏色咧係冇問題嘅，係冇問題嘅嚇，因為主要係靠一個深淺嗰個嚟反映佢個立體感咁樣嘅嚇。咁啊，由於用呢個木顏色啦，我就用呢個藍色啦咁樣。咁啊，首先就畫咗個水滴嘅圓圈咧，其實又唔係一定要好圓嘅，因為有即係一滴水滴咗個紙嗰度咧，佢有時圓有時橢圓咁啊。咁啊，即係千祈唔好畫到起角啦。咁啊，呢個圓圈之後咧，咁就咧喺左右其實一個光源咁樣嚟嘅啫，咁所以冇所謂嘅。咁只要你兩邊係對住一邊係深一邊淺咁就得嘅，即係其實反映個光喺邊邊嚟咁解嘅啫。咁就一邊咧就深色啦嚇，講漏咗就係開始畫時咧就擦一擦佢先，咁使到佢有一個淺嘅水個底由淺嚟做呢個加深咁樣。好啦，咁一邊淺一邊深啦咁樣，深呢邊咧就漸進咁樣一路咁樣慢慢去漸去淺咁樣啦。如果你由中間開始就係深去到邊咁樣啦嚇。咁但係咧喺成個水滴嘅邊咧，我哋都要捆翻佢有顏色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如果水珠係立體噶嘛，咁所以佢都會喺側根咧係有一個深色嘅一個嘅可唔可以叫影咧？因為佢係一個立體嚟噶嘛，佢唔係一個平面嚟噶嘛，咁所以咧喺個邊都係要由翻個深色咁樣嘅。咁啊跟住咧就真係神來之筆啦，咁你就見我用白光筆咧畫一畫同埋點一點，好似個感嘆號咁樣嚇。咁畫嗰時又好似唔係嗰啲咩喎，但係咧呢個咧就正係反映即係個光使到好似玻璃咁樣，有一度咧好白色咁樣，咁咧就使到佢真係成個嘅水珠立體咁樣。咁畫完之後拎翻嚟睇睇，又幾立體喎咁樣。咁大家都可以試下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可以訂閱我哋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下次見。